sorry， 我唔係一個可以將你放喺第一位嘅男人。癲夠未啊？你為咗佢害我啊？你到底發生咩事啊？我條媽呢空喺度做緊乜嘢？可以俾個機會佢先至係我女朋友啊！俾啲心機，呢一關我哋一定捱得過嘅。多謝你，馬利空。多謝你嘅因公義。我會永遠保護你。你有啲咩唔開心都好，一定要同我講。我淨係需要一個開開心心做翻自己嘅紅藥水。我知道你有努力過咪得咯。既然咁中意你，我都覺得你好有型啊！中唔中意我準備嘅驚喜啊？多謝你啊，花咁多心思氹我。哥妹嚟㗎，哇！你永遠都係我威別嚟㗎。我哋一定會一直幸福落去嘅，直到我哋都變成老公公、老婆婆。一定會。對公婆哥先至喺埋一齊，我哋唔會分開㗎。冇咗你，我唔知點做人㗎。記得幾年前同你一齊去哈爾濱做嘢，都落過一場好大雪。今次落雪落馬好多，同你一齊睇。歡迎洪小姐今次乘搭工業航空。到我哋坐喺飛機嘅窗口位，望下嗰度係藍天白雲啊！要攬安全帶喎。等我幫你攬啦。如果而家醒我就真係醒唔醒㗎？喺度立法會都冇嚟呢度啊！好似咩都冇嘅，係咪想請喺度變晒？馬利空， Thank you，love you，應承我，呢一世都要咁錫我。我應承你，呢一世都咁錫你。就算我揾唔翻啲記憶都好啦，我仍然都係會愛上同一個人。就好似支藍針咁，我發覺我個心淨係向住你一個啫。我揀咗工業㗎啦，如果俾我揀100次，我都係揀工業。我嘅女人只會得你一個，你就係唯一嘅男主角。我同我老婆每一秒嘅記憶，無論係好與壞都好，都唔需要燒毀。我嘅答案3個字，我願意。